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呢種植物係咪人參啊？係噶，佢嘅根藏喺地下，呢度見到嘅係葉子，佢仲有個稱號叫百草之王。人參分山參同原參，山參長喺深山，生長慢；原參係人工種植，性溫和啲，日常好常用。中醫講人參最擅長，大補元氣，捱夜做嘢好攰，元氣不足嘅時候，佢就幫到手。佢仲可以補脾益肺，平時容易咳嗽脾胃藥，少量調理就幾好。飲完暖粒粒，好舒服啊！日常最簡單就係煲湯，切片同瘦肉雞肉一齊煮半個鐘，補而不燥。我最中意飲人參瘦肉湯啦！亦可以切片含服或者浸水，但記住唔好食太多，每日1-2片就夠，否則好易上火。我知啦，爺爺，要知適可而止。人參雖好亦有禁忌，你而家呢種輕燥熱或者感冒發燒時食，只會加重不適。要身體清爽先至可以食噶。原來人參有咁多知識，以後我都識得點樣食啦。學識用中藥，身體更健康。